啊，眾志成城而家出發去橋咀島啊！我永遠都個鴨仔嘅，唔爭我一個上唔到船。過嚟吧。好掂。哇！真係好大隻船嘅。我係 VIP 嚟㗎嘛。哇！真係一個要。係啊。好啦，而家佢哋間水翻嚟啦，放完飛機咧，因為啲水溫好凍啊，就唔過對面燈塔先嘅。哇，有太陽啦，隨時咧就可以濕疹啦。有個咁嘅嘢擺咗喺海邊喎，而家變咗最新打卡地點啊！我哋嚟咗橋咀島觀景台，前邊面向咧就係西貢嗰邊嘅，就轉過嚟呢邊。喺呢個路牌左手邊咧係有條小路㗎，咁我哋行入去咧就會落到去芒浪灣㗎啦。有啲狗幾惡，咁啊望見我個目標啦，嗰度就係龍鶯牌啦，渡海泳咁游過去啊要，哇都幾大浪㗎喎！哇，由好遠過嚟㗎！一路滾邊啊！我見到呢嚿咁嘅嘢喎。有個老年咁遠啊！我點吹啊？我飛機仲喺天空喎。啊！你不如落水游啦，撞鬼死你喎！好啦，終於都集齊人啦！我哋而家咧3號返，行半粒鐘啊！喂，急出港路啊！趕住去西貢，你睇下幾多人？排隊啦喂！我嚟咗新智興咧，你睇下呢啲袋掛晒喺度喎。簡直係後現代科技嘅表現啊！人類真係聰明啊！哇，開餐啊喂，人才仔仔啊！